家好，歡迎收睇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咁就係啦，有一段時間冇拍片啦。咁我次拍片開頭都係咁講啦，因為真係的確有一段時間冇拍片啦。係啦，咁就我就少少 update 下啦。咁就而家就剩翻一個禮拜嘅復活節假就翻學啦。咁就翻2個月度啦，5、6月份係啦，翻大學嗰度上堂，跟住就6、7月份呢，就係之前所講嘅 elective placement 啊，即係實習啊，揾自己醫院嗰啲啦。咁呢，係啦，剩翻一個禮拜嘅假期，咁當然即係要慢慢準備調整翻個心情去翻學啦。不過一個禮拜都係翻3日嘅啫。咁其實係啦，anyway，其實我發覺原來係 healthcare 嘅科先係要咁樣繼續翻啦。我見到其他 subject 嘅人呢，喺大學呢，佢哋呢，下一次嘅翻學已經係9月㗎啦，即係佢哋而家已經正式放緊假啦，好嘆啦。咁係 healthcare 可能學嘅嘢要多啲啦，就比較長啲嘅。係啦，咁如果你係讀 business 啊 management 嗰啲，你係9月見㗎啦。咁 anyway，咁就係啦，依個假期做咗啲乜嘢咧？咁就係啦，好高興同大家講啦，我就考咗個筆試啦，即係揸車嘅筆試啦。咁就 pass 咗嘅，咁就係啦，靠嗰個 4-in-1 theory 嗰個 app 嚟學嘅，咁就係的確好有幫助啦。咁只要你不斷係咁 practice 嗰啲問題咧，你自然就會識答嗰啲問題㗎。咁都講下個喺依邊考筆試嘅模式係點啦。咁佢嘅筆試咧就分2部分嘅。第一部分就係做 MC 題目啦，應該同香港差唔多嘅。第二部分有少少同香港唔同咧，佢就係去考一個叫 hazard perception test。咁呢個部分係做啲乜嘢咧？咁就係你睇一段片啦。咁你見到有逢係出現危險嘅地方咧，就可能會影住你係一個司機揸緊呢架車，突然間前面嗰段路咧，突然間有個人踩住架單車衝出嚟咁樣。咁咧呢個時候你要做啲乜嘢咧？就係狂撳你個 mouse，但係咧你要記咗嘢就係千祈唔好撳太多次喎。咁每一條片咧你可以score 到5分嘅，咁即係意思係你要撳個 mouse 5次到啦。咁佢有啲好 tricky 嘅位嘅，即係有啲可能看似又係又或者唔係嘅 hazard，咁你就要留意咯喎。咁我記得我當時做咗下依個部分嘅時候，我有一條片啦，咁我當時係唔知係興奮得滯定點啦，撳多過咗5次啦，跟住佢就當唔俾分我㗎啦，係好嚴謹嘅。咁係啦，我反而 MC 部分嗰度做得好啲啦，嗰部分爭2分就滿分其實。咁就啲題目都係好 straightforward 啦，睇路牌啊嗰啲。係嗰個 hazard perception 係比較難少少啦，你要捉摸到究竟邊一個位置先係對佢嚟講係有危機啦。咁之後係啦 pass 咗啦，咁下一次咧我考揸車咧，咁就想揀係下年嘅4月份啦，唔想揀啲冬天嘅季節咧，咪驚路面濕滑啦，尤其是英國呢一邊啦。路面濕滑係都幾危險嘅，揸車上嚟，咁就諗住等到下年嘅4月先去考車啦。咁就可能臨近考車嗰段時間先學翻車到啦，係啦。係啦，咁講完學車樣嘢啦，咁我亦都想講下，係啦，我放假呢段期間咧，因為我係放假之前考試嘅，咁就放假呢段期間咧，咁老師就改卷啦，咁自然改完卷就擺翻成績出嚟俾我哋啦。咁我講下考成點啦，咁有少少喜出望外嘅可以話係，咁就因為我上一條片講過啦，我考完係個人有少少沮喪啦，尤其是考嗰個 OSCE 啦，係啦，覺得自己做得冇咁好啦。不過咧個成績出到嚟啦，咁首先講下我其中一個 module 啦叫 Imaging Science，咁我就係話考4個 modality 嗰個啦，即係勁緊湊嗰個啦。我係有78% 嘅，係 OK 嘅，我覺得。咁就係啦，起碼合格先啦。咁之後第2部分咧image interpretation 啊，即係話我睇一幅 X 圖啊，要睇佢有乜啲咩 pathology 喺上邊啊，總之要分析嗰部分咧。睇下先。咁係有61/80，咁即係 convert 做100% 嘅話咧，咁就係76% 啦。咁最後咧嗰個 OSCE 咧，我係有83% 嘅，咁係反而喺3個 exam 裏邊最高分嗰個啦。反而但係我係一開頭係最冇信心嗰個嚟嘅喎，咁係啦，有83% 嘅。咁之後剩翻一個係一個 coursework 嚟，咁即係寫一份 report 到啦，講 CT
嗰啲檢查 CT 機有冇問題嗰個 report 仲未出成績啦，個老師亦都未改。不過最奇怪就係咧，我有個同學其實佢本來係同我同 year 嘅，但係佢之後留咗班啦。咁佢而家係 year one 啦，咁佢喺 year one 嗰邊咧就得知咗個消息，就係我其中一個 professor 唔做咯喎。跟住係有少少驚訝啦，因為即係佢又唔係教得好差，但係咧即係我喺佢考試裏邊，我係攞好好嘅成績嘅咁耐以嚟。咁但係咧聽到佢要離開我哋一試，就有少少我都唔知點解啦，可能睇對完我哋啲考試卷，即係怕咗我哋一忽，對我哋冇希望。呢個我純粹覺得只有講下笑啫。咁係啦，不過佢就係啦，唔再教我哋呢度咯。咁就唔知佢哋大學嗰邊會唔會請一個新老師或者 whatever 啦。咁但係我哋都係剩翻1年啫，我唔明點解佢唔可以教埋我哋咯。anyway 係啦，咁就講完係啦成績啊、考車嗰啲啦。咁我想講，其實今日想講下另一樣嘢啦。咁就係最近我發現咗，即係身邊都有好多呢啲咁嘅人。咁我諗住叫呢個 video 叫做一個告解室咧，一個台灣嘅稱呼啦，係咪叫呢啲？就係俾啲人去分享自己啲心事啊嗰啲嘢。咁我都想分享自己嘅經歷啦。咁就係啦，我而家已經踏入2章啦，已經覺得個人好老啦。咁就不過 life 係要 continue to move on 嘅，咁就係啦。咁20歲呢一年，希望可以成就到一啲大事啦，係啦。咁就祈求呢一年係啦順順利啦。咁我想講嗰個告解室係乜嘢嚟嘅咧？咁就係係啦，頭先講到啱啱嗰個同學啦，咁佢留咗班啦，咁係一個男仔嚟嘅。咁我記得好似同佢講過，我有個 YouTube channel 嘅，咁我就盡量用中文嚟講啦，咁就等佢唔好聽得明啦。咁點解要講呢個男仔咧？佢都幾得意嘅。咁就試完就講翻我 year one 嘅時候啦。咁就我好中意坐第一行嘅，因為坐第一行可以專心啲啦，同埋因為我自己本身有少少近視，一坐得遠咧，咁睇嘢就開始矇噶啦。咁我中意坐課室嘅第一行啦。咁佢都好中意坐第一行嘅喎。咁其實上堂嘅時候見佢都好 interactive 啦，我反而覺得佢好醒目咧，因為老師好多問題佢都答到啦。咁我以為佢讀書好叻嗰啲嚟嘅。咁之後佢留咗班啊，咁即係 year one 嘅時候，我哋大家都有傾偈嘅。佢又對香港嘅文化好有興趣啦，咁我就咪同佢 friend 咗咯。咁但係咧，大家都冇非常之多嘅聯絡啦。咁之後到咗 year two 嗰年咧，咁佢留咗班啦。咁佢突然間喺 IG 就好經常地 message 咗啦。咁就喺啲 message 之間裏邊，好似流露咗，我都有同其他人去討論呢樣嘢，都好似覺得啲人都話，佢一定係中意你，但我唔想咁諗，其實因為佢從來都冇表白過啦。咁但係就係啦，突然間就同我好 close 啦，甚至走去學廣東話添啦。咁呢樣嘢係令我有少少驚訝嘅，因為始終大家都知啦，廣東話係一個好難嘅學嘅語言嚟㗎啦。就算我呢個講咗10幾年，有時都可能會講得好孏脷啊，講得好歪啊。咁係一個好難掌握嘅語言啦。咁佢就走去學喎，但係佢其實係話俾我聽，佢自己嘅語言都仲未學得好好嘅喎。咁 anyway 啦，就好嘗試想去即係去同我保持一個好好嘅聯絡啦。有時甚至想約我出嚟啦，有一次約咗我出嚟去打羽毛球嘅，唔係嗰種打羽毛球，係啦，我係真係走去落場打羽毛球嗰隻啦。咁我嗰次係帶埋我個妹去嘅，係即係。佢都有送禮物俾我啦，送咗隻差唔多成300幾蚊嘅嗰啲模型啦。咁係啦，可能佢係純粹即係我唔知佢諗咩啦，但係我估佢都係純粹一個 friend 嘅形式去同我交朋友咁樣啦。咁但係咧之後咧越識越耐咧，開始發覺佢個人有少少唔妥啦。咁尤其是咧，當我同一個女仔去傾呢件事嘅時候，先透露到更多更不為人知嘅嘢啦。咁試完咧，我就係啦第一個 sem 我就去咗醫院實習嘅。咁我就係啦留意到一個樣都幾 OK 嘅 patient 啦。咁我就唔係我知道呢個係唔應該做嘅，但係咧我就可能記低咗佢個名啦。咁咧
放咗工之後咁就好好奇係咪去 IG 睇下咯，點知又真係俾我揾到個 account 喎。咁我就知我當然冇將佢個 account 透露俾其他人啦，亦都好快忘記咗呢件事啦。咁但係我就向呢個男仔透露啊，好搞笑個咁嘅經歷啦，醫院見到個樣都 OK 嘅病人啦。咁佢之後咧，唔知佢係妒忌心強定係點啦，佢突然間就話你做呢個行為令我諗起佢個前女友啦。咁我心諗我做嘅嘢同你前女友有咩關係咧？咁就令我開始對佢有少少隔膜啦。其實我以前咩都同佢分享，我幾乎實習乜嘢趣事都同佢講啦。但係自從嗰件事開始咧，我就發覺原來佢個人係咁敏感啦。咁我就開始唔再同佢分享呢啲，亦都同佢保持一個距離啦。咁原來咧，我之後同一個女仔去傾呢件事啦，原來嗰個女仔就係佢嘅前女友啦。咁呢個女仔亦都爆咗好多嘢俾我聽啦，亦都叫我要小心呢個男仔啦。咁就係啦，點講好咧？咁佢哋原來係同一間中學嘅。咁之後咧，呢個男仔就主動即係向佢表白啦，想同佢拍拖啦。咁但係呢個女仔其實一直佢哋拍拖嘅過程都係對佢冇乜興趣嘅。咁但係佢係一個好唔識拒絕人嘅人啦，呢個女仔。咁佢就應承咗一個男仔，咁就大家喺度假拍拖啦，類似。咁之後咧，到佢哋考依邊嘅考試啦，我哋香港叫 DSE 啦，咁佢哋叫 A level 啦。咁佢就發覺呢個男仔好唔進取啦，即係臨考試都仲唔溫書啊，仲係掛住打機啊。咁佢就好想撇甩佢啦。咁佢喺佢哋考試之後就同佢提出咗分手。咁當講分手呢兩個字咧，呢個男仔就好緊張佢啦，好似放唔得低啦。咁就可能有唔同嘅方法去嘗試挽留佢啦，或者甚至攞自殺嚟去威脅呢個女仔啦。咁呢個當然會令一個女仔更加反感啦。咁佢咪自然好就疏離咗佢啦。咁好快呢個女仔咧就識咗一個男仔啦。咁就同呢個男仔開始拍拖啦。咁我呢個朋友咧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咧就好嬲啦，當然咁就走去鬧人哋啦。咁人哋就好自然地 block 咗佢啦，當然怕咗佢啦，咪都係。咁之後呢個男仔發覺自己真係冇得再見人得呢個女仔嘅芳心之後咧，佢就去咗揾我班上另一個女仔做對象咯喎，都係個女仔話俾我聽嘅。咁我之後都同呢個女仔好熟啦，咁我都即係咁以即係睇下可唔可以再揭露多啲嘢俾我聽啦。咁呢個女仔又係講佢係非常之恐怖嘅。咁又係一開頭咧，呢個女仔都係完全當佢係朋友咁樣看待啦，但係冇諗過咧，佢竟然利用呢段關係去做一啲好奇怪嘅嘢啦。即係個女仔甚至話呢個男仔係黐飲黐食嘅，係啦，有一次同佢食飯啦，要佢俾錢啊，甚至攞埋佢啲嘢食啊，話拎翻屋企俾佢屋企人食啊，總之做啲好奇怪嘅嘢啦。咁總之佢話呢個男仔係非常之孤寒啦，同埋好似就係一心好似想利用佢咯。咁佢當然好自然就又撇甩咗個男仔啦。咁佢哋就笑話啦，佢哋應該係兩段關係都唔成功就走嚟揾我啦。咁但係我希望佢唔係即係我都係當佢一個兄弟咁樣啦，而唔係一段感情啦。咁我同佢講嘢都係非常之 bro 嘅，bro this bro that 咁樣嘅。咁就我就發現呢個人佢即係越了解佢越多，就發覺佢好似情緒有少少唔穩定啦。咁佢亦都話俾我聽，佢係一個好容易喊嘅男仔啦。咁亦都係一個大忌啦，即係尤其是我哋中國人就係啦，男人係即係唔應該流淚嘅。咁呢樣嘢其實又唔係完全係啱晒嘅。咁每個人今次人始終都係人，咁都有自己唔開心嘅時候。咁喊係好自然嘅，但係佢係我問佢咩原因喊咧，佢係話冇原因之下喊嘅。咁就係咩時候總之唔開心就喊。咁我覺得咁又好似冇咁男人之間好似冇乜用喎咁樣，係啦，做人都要堅強啲啊。我自己就真係跌到人生最低谷嘅時候先喊，或者出席啲喪禮嘅時候先喊得最犀利啦。不過我始終平常嘅情況下都唔會咁軟弱咯。咁係啦，咁之後又講
講下啦，我最近即係睇咗一套 YouTube 片啦，咁就係講隱蔽青年嘅。咁呢套片當中，大家有時間都可以睇下啦。咁當中嗰個女主角就提及到自己中學嘅時候遇到嘅咩問題啦、欺凌啊嗰啲，而導致自己就由中三開始就冇再返學啦，一直隱居喺屋企啦。咁其實我睇完之後真係覺得好 relatable 啦，係好同自己息息相關啦，因為我自己都親身經歷過類似咁嘅嘢啦，咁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嘅。係啦，咁希望大家聽完我故事啦，都有所啟發啦，亦都希望做人堅強啲啦，千祈唔好俾呢啲咁嘅嘢而影響到自己啦。咁事緣係點樣咧？喺我中二嗰年已經發生㗎啦。咁初中已經發生係一件都幾大鑊嘅事啦，因為會一直影響住到你到中六，咁你嗰度都有4年嘅時間啦。咁我中二嗰年咧，同一個女仔咧就本身好 friend 嘅，大家係啦。咁因為佢學號喺我前邊啊，咁大家有傾有講啦。咁佢又我當年又好熱衷嗰個 World Cup 啦，世界盃啦，我中意足球嘅。咁佢就知道呢樣嘢之後咧，佢仲話啊，佢阿爸可以唔知喺邊度得翻嚟啲球衫係有親簽添啦。咁大家當時係又傾又笑，大家又好中意睇同一個 YouTuber 喎。咁之後直至有一日啦，上音樂堂啦，咁其實我諗翻係其實真係好小事嘅。咁就係佢好似就同我提出要調位啦，因為佢想同佢啲近 friend 嘅朋友坐啦。咁我都冇所謂，咪調咗位咯。咁之後，但係佢哋上堂嘅時候咧係咁傾偈啦。咁個老師就將我哋全部人一齊，即係我哋幾個女仔一齊罰啦。咁我當時好唔忿氣啦。因為其實都唔關我事，係我調咗位之後你哋傾偈，但我搞到我都俾人罰埋喎。咁我當時就有少少嬲咗佢咁樣啦。咁之後其實我嬲都係可能最多1-2日啫，不過佢就當咗我係真係憎咗佢咁嘅嘢。咁佢之後咧就發生咗啲不可收拾嘅事啦。咁我當時因為我初中嘅時候個人又靜，其實我成個段中學嘅時候都係好靜嘅一個人。咁又唔係真係非常之多嘅朋友啦。咁佢調翻轉嘅，佢係非常之outgoing 啦，好多朋友啦，社交圈子係非常之闊嘅。咁當發生咗呢啲事咧，因為我讀女校啦，咁大家都知女校最煩嘅嘢就係女仔之間好中意 gossip 啦。咁咧係啦，咁我自然就成為咗呢個 gossip 裏邊嘅主角啦。咁就亦都迎嚟咗杯葛啦。咁就杯葛就係一大班人唔侵你玩啊，唔理你啊嗰種啦。咁我仲要係俾自己嗰班嘅同學去針對啦，係幾乎我係感覺到全班都係唔知點解討厭我。我唔知佢係喺周圍傳播咗啲關於我嘅乜嘢嘅嘢啦。其實係好小事啫，但我可能係越講我越衰啦，講到一個非常之恐怖嘅人，非常之惡劣啦。咁搞到好多同學都唔中意我啦。咁我有一段時間係真係一個人自閉，我食飯小息都係自己一個人坐喺度嘅，係冇人完全走過嚟同我傾偈啊嗰啲嘢嘅。咁佢哋杯葛嘅程度，即係除咗唔睬我啊、唔同我玩之外，仲會去到一個咩嘅程度咧？咁大家都知上體育堂最麻煩就係分組啦，因為始終體育運動有好多都係團體嘅。需要係一個組去 perform 啦，打羽毛球、打籃球嗰啲。咁次次分組嘅時候咧，我班又衰喎，因為我哋係單數，咁我就成日都突咗出嚟啦。咁我一定係俾人突咗出嚟，冇人同我一組嗰啲嚟嘅。咁我記得我甚至當時都成日都同老師提咗，我可唔可以自己一個人做啦？咁當年老師就唔俾啦，好就逼我入去其他組啦。咁當然嗰啲人都唔會好中意我㗎啦。咁係咯，分組就除咗體育堂啦，喺其他科都體驗到嘅，即係分組做 presentation 啦。咁我都係突出嚟嗰個嘅。我當時真係覺得自己係俾人 isolate 嗰種感覺係真係好難受嘅，所以就亦都希望呼籲就係啲人千祈唔好進行呢樣嘢咯，因為真係令一個人係好難受。如果關係尤其是佢係唔夠堅強嘅話，係真係會俾人哋打到起唔翻身嗰種啦。不過我好彩慶幸自己當時唔係啲咁嘅人，我係比較 lone wolf 啦，即係你唔同我玩，我自己一個人都生存到㗎，我唔需要靠人都得嘅，我係嗰種人嚟嘅。係啦，好中意自己一個人啦，好似林家謙嗰首啦，
一人之境啦，係啦，一個人原來都可以盡興啦，我係嗰種人嚟嘅。咁 anyway 係啦，咁體育堂唔同一組，分組又唔親我，仲做咗啲乜嘢嘅嘢咧？咁我好記得有一次，咁我哋要好似臨近好似聖誕節咁嘅嘢啦，咁就總之一啲節日啊嘅嘢，咁我哋要自己設計一啲裝飾品啊，黐喺我哋班裏邊嘅壁布去裝飾咁樣啦。咁我記得我當時好有心機去摺咗啲紙，去整咗個花咁嘅嘢啦，想攞嚟做裝飾啦。跟住咧咁個個都黐晒作品上去㗎啦，咁我好快發現咧自己作品俾人搣翻咗落嚟啦，就咁劈咗喺張台度啦。咁好明顯地，佢哋唔想我嘅作品都參與喺裏邊啦。仲有乜嘢咧？就係交功課嘅時候係唔交我嗰份功課啦。咁我嗰份功課好似變咗遲交啦，因為我之後發現原來我份功課俾人抽咗出嚟啦。咁係咯，就係發生呢啲咁嘅杯葛嘢啦。咁就發覺原來唔淨止自己班嘅同學唔中意我啦，呢樣嘢咧佢越傳越開啦，變咗隔離班都知道有個我咁嘅人啦。咁我本身隔離班都有少少朋友嘅，咁我好開心啦！我有一個 friend 啦，咁佢一直冇相信嗰啲謠言，都係繼續同我做朋友啦。咁我好多謝佢當時一直陪喺我身邊啦。不過可惜啦，佢就喺中四嗰年就係啦，身體出現少少問題啦。咁不過我到而家都係唯一一個仍然去關心佢嘅人啦。好多中學佢嘅同學已經冇再理佢，不過我想繼續喺佢身邊，因為佢當年就係咁樣陪伴我啦。咁佢當時就係我唯一一個嘅朋友啦。我依件事好彩我都有可以同屋企人傾訴啦。咁我屋企有好多好好嘅人去同我去願意聆聽我啦，同我傾啦，係啦。有嫲嫲都係一個嘅治療師嚟嘅，係啦。咁我妹啦，咁我妹都係一個好好嘅係啦朋友啦。佢一直都好聽我講啊，俾意見我咧。咁喺我呢段咁難嘅路程入邊去陪住我啦。咁呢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嘅。仲有一樣嘢咧，係啦，係個老師話俾我聽咧，唔知點解佢有一次我同呢個老師都幾熟，因為我當時英文科又比較好啦。咁佢一個英文老師亦都係我班主任嚟嘅。咁佢就唔知喺邊度聽翻嚟啦，就話嗰啲女仔咧開咗個 WhatsApp 群組，專係講我壞話添啦，甚至咁我覺得使唔使啊？我有咩好講？其實我真係因為我個人本身有證啦，我唔知我有啲咩可以俾佢哋攞嚟講啊。咁之後幾年後啦，臨畢業嘅時候，我仲好記得有個女仔同我講，其實 Jody 原來你都唔係啲咁嘅人啦。咁我估佢應該都係講真翻呢件事啦，可能喺嗰度聽到一個好惡劣嘅人。不過當我哋咁多年嘅相處，會發覺其實我根本都唔係啲咁嘅人。咁只要你做堂堂正正，你冇做錯嘢，你就唔好理嗰啲人講乜嘢啦。係啦，咁我中二嗰年就發生咗呢件事啦，持續到去可能之後好彩下一年咧，個女仔就我本身讀精英班，咁個女仔就去翻嚟其他普通嘅班啦，咁我就冇咗同一班。不過我班上邊嘅人都仍然好唔中意我嘅。咁呢樣嘢持續到去中五中六啦，到大家都臨畢業啦。咁好彩我中五中六嗰年有個人又活躍翻少少啦，咁都係識翻到啲朋友，亦都同班上某啲人都相處得好好啦，即係唔係全班都，不過都有部分嘅人啦。咁我就好慶幸當年我冇因為呢啲事而自己自閉啊、抑鬱啊，甚至做隱居青年啊。其實呢樣嘢真係好傻，點解因為一啲人去對你所做嘅嘢而搞到自己咁淪陷咁樣呢？但我最後知道嘅係乜嘢咧？就係依個女仔咧係得到抑鬱症。我心度諗，我唔係更加應該有抑鬱症嘅人咩？你當年咁對我，咁但係咧佢最終得咗抑鬱症。咁我唔會特別話同情佢，但係我亦都希望即係佢明白到你當年做嘅事，你係需要去反思翻咯。咁我想講嘅嘢就係咁多啦。咁就希望即係睇到呢套片嘅人，即係聽完故事之後就，如果你大家都有相同嘅經歷，咁係真係好難受嘅。不過我希望你都可以堅強啲啦，可以
用唔同嘅方法去嘗試去解決個問題啦。咁我當年我嘅解決方法就係咩咧？就係將呢啲唔開心嘅嘢轉為一個動力啦。個動力就係去勤力去讀書啦。咁我當時我中二嗰年係最勁嗰次係考到第二名嘅，係啦，全級第二啦。因為我就係將呢種憤怒啊、唔開心去轉化一個動力去温書讀書。冇人同我玩喺學校，咁我咪攞呢啲時間攞嚟温書咯，自己睇書咯。所以我有段時間好中意喺圖書館度，係啦，小息啊、lunch time 啊都中意喺圖書館度睇書嘅，因為我覺得睇書係好似將自己即係有少少抽離咗現實啦，進入咗另一個世界啦，同時但係學到好多嘢啦，透過睇書嘅時候。咁我覺得可以即係或者你有唔同嘅興趣，你中意畫畫，你中意做運動，你可以將呢啲嘢去做咯，去諗自己嘅心情去平復啲啊，開心啲咯。咁係啦，呢樣嘢就係啦，我經歷咗啦，亦都想同大家分享嘅嘢啦。咁我發覺即係身邊都好多即係最近唔係最近呢幾年嘅事啦，好似呢啲精神上嘅問題好似越嚟越嚴重啦，尤其是圍繞住後年輕嗰一代啦。咁我希望即係可能始終某部分嘅人啦喺一個溫室上長大，咁好多嘢都屋企人幫你解決，幫你去諗，咁自己就自然地當即係遇到一個問題需要自己解決嘅時候就解決唔到，咁就將呢啲嘢收收埋埋，就積累到變成一種病。咁我希望即係嘗試去自己解決啦，亦都唔好俾呢啲嘢去壓沉自己啦。嘗試揾一啲興趣啊，揾人傾訴啊，去減少自己可以患上呢啲病嘅風險咯。咁係啦，咁呢個 channel 叫做告解室啦。咁大家有咩心事都歡迎喺留言嗰度去講啦。咁我都希望即係可以逐一去幫解答下你哋心裏邊嘅心事啦。雖然我唔係一個讀社工或者讀心理學嘅人，但係我覺得以自己嘅經驗或者睇到身邊嘅人，我都希望可以去 inspire 到更多嘅人。係啦，咁我套片就去到呢度為止啦。咁就多謝收睇，拜拜。